Hello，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聽書貓耳，我係貓耳。上一集我哋講到原始恐懼，有好多朋友話啦，貓耳啊，道理我明啊，但係當嗰份焦慮咧，真係好似海嘯咁樣湧埋嚟嗰陣咧，我真係好驚，我第一時間咧淨係諗住逃跑咋，甚至乎咧有好多咧同貓耳一樣咧受情緒困擾嘅朋友咧，會有一種好深嘅憤怒啊！點解係我啊？點解人哋就冇事，我就要咁辛苦呢？我已經花咗好多時間、好多錢，食咗好多藥，點解都仲未好返嘅？嗱，呢一種咧對自己嘅憤怒咧，覺得自己唔爭氣嘅怪責咧，其實係恐懼嘅另一個變種啊！今日我哋咧唔單止要講清楚咧呢一份咧憤怒，仲要咧進入書入邊咧最實戰嘅部分，就係平息呢個風暴啦。大家都睇到我呢個系列咧嘅封面咧係一個女仔啦，佢咧周圍咧都係一啲黑影嘅怪物，其實就係我哋平日嘅習氣同埋恐懼啊。嗱，禪師咧提到咧有個概念咧叫習氣啦。嗱，如果咧你屋企咧門前咧有條行咗好耐嘅泥路啦，咁落雨嘅時候咧水咧一定係流向呢啲深溝度噶，咁你嘅大腦都係一樣。當你病咗一段時間，或者係長期處於壓力，你嘅大腦咧已經畫好一條咧焦慮嘅深溝。只要有一啲事咧觸動到你咧，你嘅情緒咧又會自動導航落返去嗰個深溝嗰度噶啦。所以咧，當你發現自己又焦慮又發脾氣嘅時候，請你唔好怪自己。嗰個唔係你唔夠好，嗰個只係你體內嘅習氣怪物喺度運作。嗱，第一步咧要學識嘅咧就係要停止攻擊自己啊！嗱，貓耳咧好明白大家嘅感受。嗱，你叫我去覺察，我覺察到啦，我見到嗰個焦慮啦，但係咧我見到佢咧，我就已經驚到震啦，因為佢實在太強大，我第一時間咧真係好想逃跑。咁一行禪師嘅書入邊呢，有一個救命嘅提醒噶。嗱，當呢風暴嚟臨嘅時候呢，千祈唔好留喺大腦度。大家試想象下，打風嗰陣呢，邊個位呢喐得最勁噶，最危險噶？嗱，就係呢個樹頂啦。嚟想象下，大腦就係樹頂，你嘅大腦咧喺度諗，死啦，佢又嚟啦，點解佢仲係咁驚嘅？點解我食藥都仲係好唔返嘅？嗱，你係喺風暴最猛烈嘅地方咧，同佢對抗。你越諗咧，你就越驚。你要將個注意力咧，由大腦咧降落到去你嘅腹部。嗱，腹部即係樹幹啦，係最穩固嘅地方。當你感受個肚嘅起伏嘅時候咧，你嘅神經系統係會知道，雖然咧出邊打緊風，但係我依然咧仲喺度吸氣緊，我生存緊，我係安全嘅。當焦慮太過強大啦，你唔需要對付佢噶，你只需要咧用呢5個步伐咧去陪伴佢就可以啦。嗱，第一係正念呼吸，嗱，唔好諗點解，只係感受空氣入、空氣出。第二個咧就係正念步行啦。如果坐喺度咧覺得驚咧想走嘅話咧，咁樣就企起身啦，就感受一下咧腳板底接觸地面咧嗰種咧踏實嘅感覺，話俾自己聽嚟到大地咧去支撐住我嘅。嗱，第三咧係深層放鬆啦，同埋身體掃描。咁呢個咧我會喺第一陣咧重點分享呢一部分嘅。第四咧就係正念進食啦，同埋飲水嘅。嗱，甚至乎係飲一杯水啦，感受水咧經過喉嚨嘅涼快啦，將你拉回呢一個現實嘅。咁第五啦係深入觀察。嗱，當你平靜少少，先去問啊，呢份焦慮咧想話俾我聽啲咩咧？好啦，而家咧我想請咧大家咧同我一齊咧做一個詳細嘅身體掃描啊！請你咧揾一個舒適嘅姿勢咧坐低或者瞓低，如果可以嘅話咧，輕輕眯埋眼，我哋一齊做3次深呼吸，吸氣，腹部升起，呼氣，全身放鬆。
吸氣，腹部升起，呼氣，全身放鬆。我哋嚟覺察一下頭部啊，將注意力帶到去額頭、眼角同下巴。吸氣，我知道我而家喺度吸氣。呼氣，我對我面上嘅肌肉微笑。如果你發覺自己咬緊牙關請你呢輕輕放鬆佢。我哋落到去膊頭部分啦。吸氣，我感受到膊頭係繃緊嘅。呼氣，我畀膊頭沉落去。嗱，話畀佢聽，辛苦晒你啦。而家呢，你可以放低所有嘅負擔啦。去到心臟咯喎。吸氣，我感受緊我嘅心跳。呼氣，我對我嘅心臟微笑。我知道呢，情緒病發作嗰陣呢，心跳呢係快得好緊要噶，係好驚啦。我哋係唔需要叫佢停，我哋只需要同佢講：我喺度，我見到你跳得好辛苦，我會陪住你。去到腹部，吸氣，我感受腹部嘅起伏。呼氣，我停留喺呢個穩固嘅中心，所有嘅力量都係由呢一度開始。好啦，我哋由整體全身去感受一下啦。吸氣，我感受成個身體嘅存在。呼氣，我將我嘅焦慮交畀大地去承載。你唔需要一個人支撐住，大地會幫你分擔㗎。好啦，完結咗呢個練習呢，有朋友可能會問：貓耳啊，我已經做完掃描啦，但係呢個心呢仲係跳得好快，點解冇緩解到嘅？嗱，你要明白，正念呢唔係止痛藥。如果呢，你係帶住想趕走焦慮嘅心態去練習呢，你其實呢仲喺度同佢鬥爭緊啊！嗱，禪師就教我哋啦，正念呢係一種慈悲嘅陪伴。當你唔再憤怒，點解自己要食藥？唔再怨恨，點解自己咁耐都未好返？你雖然見到焦慮，雖然仲係會驚，但係你唔會再逃跑。正如呢封面嘅女仔咁，佢雖然呢被怪物包圍住，但係佢唔再逃避，佢用腹部嘅光呢去擁抱黑暗。擁抱恐懼呢唔代表呢恐懼即刻消失，但係代表呢恐懼呢唔再係你嘅主人啊。以正念擁抱恐懼第二集呢內容呢就多啲啦，但我希望呢一個身體嘅掃描可以成為你喺呢個焦慮嘅海嘯入邊呢塊浮木。我係貓耳，記得 subscribe 同埋分享呢俾嗰個自己認為好唔返嘅朋友。今晚呢試下由腳趾開始，慢慢呢掃描到去頭頂，話畀自己聽我喺度。嗱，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